1、2、3，早晨，歡迎翻到嚟 OK 聽人講，我係 Hugo，我係海琪，我係 Skyla。點解好似咁古怪咁呢一集嘅嗰個開頭係咪我講得唔係好順定點咧？即係嚟到2025年嘅最後一集，係最後我啱啱係輕咗一下機咯。係咩？我聽落又還好喎。我反而覺得好細聲咯。係啊，我都覺得細聲咗好我覺得你哋多。好大聲喎。係咪啱啱 Skyla 教嗰個耳機咧？仆街冇聲，係咁扭咗我哋嗰粒係嘛？嗱，佢就係撈一撈個耳機先。咁啊，歡迎大家嚟到2025年嘅最後一集。啦。放心，2026年我哋依然喺度。係咯，即係聽到呢一集 podcast 嘅朋友仔咧，你應該會發現，係已經係2025年嘅最尾一個禮拜啦，係咪發現？即係你會諗咧，你會發現身邊多咗好多嗰啲年度回顧，係即係你知 Spotify 嗰啲係係啊，嘛？乜鬼嘢都回顧啊！即係你知出面嗰啲 channel 咧，諗唔到做咩就出呢啲噶啦嘛。誒，咪真係同我哋又一樣。係啦，係啦，係即係咧，人哋咁樣喺度年度回顧，我哋冇理由蝕卓噶唔係嘛。即係人哋唔諗冇理由我哋去諗噶嘛。所以咧，即係今日。又係嚟一個回顧，不過咧放心，呢個係我哋，因為我哋一個資訊性嘅 channel，係國際大事嘅回顧啊，就係我哋自己三個嘅回顧，唔係話我哋三個嘅回顧，即係我哋自己三個覺得咩緊要啲啊，或者有啲咩重要啲發生咗我哋嘅生命入邊咧，就回顧一番你個評估啊。我哋使唔使咧？依家即係嗱，而家呢一集播出嘅時候，應該就係啱啱過咗我哋嗰個。今年嗰個一日店長活動係啦，哇！屌一講市集打客，唔係咯，一日店長活動，我哋不如都即係雖然啦，我哋錄呢集嘅時候係未去到呢一日嘅，但係我哋都多謝大家即係嚟參與啦，好唔好啊？其實好快啊！我覺得咧，我要屈指一算啦，算命咁樣就計下，我諗嗰日應該有100幾個人到場㗎，係嘛？100幾個人會入黃鐘嗰個位咯，可能係。咁唔止100幾個。即係我哋而家係嗰啲時間廊啊！即係我哋出咗呢一集之後，我哋再聽翻。我哋預言因為出嘅呢一集嘅前一日係啊，就係一日店長啊嘛。喂，咁我哋係咪要星期一咁樣嚟聽翻，或者我哋2026年我哋大家一齊聽翻你個 podcast？唔係，我諗咧，如果我哋聽翻，就證明嗰一日嗰個結果好多朋友仔嚟咗。係。如果冇聽咧，就係算啦。不堪回首啊！所有嘢即真係吹晒雞啊！即係片又拍幾條啊 ，IG po 又出晒。係咯，你仲出你哋個秘密武器喎？係咯，唔好講啦，想嘔啊！真係。係啊，即係我哋嘅。即係如果出晒 real 宣傳晒，都係得5個人嚟，咁算啦。唔會得5個嘅，我哋都3個人啦。不過都首先多謝咗，加埋店主有兩公婆，仲有其他店員未結婚，唔係結咗啦咩？你唔好 expose 人哋後生過你㗎。咁唔關事㗎，後生我唔結得婚嘅咩？都得，唔係即係我講嘅 information 嚟。係，唔好意思，店員可能店員嚟嘅嗰日，係啦，店員啲店員。我哋冇店，唔係嗰日咧好搞笑，唔係我覺得都回顧下先。嗰日咧拍，即係因為嗰個一日店長活動咧，我哋去咗個店面拍片。係啊，然後係啲店員心諗呢幾條喺度搞乜咯？我見到佢哋好尷尬，佢哋好尷尬咁匿埋咗喺後面。因為咧，我哋有同店長講嘅，即係同老闆講啦，就話喂，我哋嗰日會嚟拍片。咁但係呢啲員工其實唔知道我哋拍咩。係啊。咁佢哋就好尷尬，縮埋一邊。咁我哋就喺前面度拍嘢啦。哇！我哋都好尷尬，見到咧，因為平時我哋係一個密封嘅環境拍噶嘛，即係永遠都係得我哋3個，多數都係我哋3個。嗰日喺旺中咧，係有啲妹妹喺你面前行嚟行去，陰陰陽陽。咁大家就知道，陰陰陽陽人哋經過係咯，人哋睇飲咩嘢，係咯，係以為全世界望住你咁樣。跟住有個妹妹咧好尷尬，因為大家如果有睇過我哋嗰條 reels 咧，係會見到2位女孩子咧啜緊嘢飲。咁但係因為手搖啊嘛，咪搖緊隻手就搖緊啦，佢話。咁然後咧就咁啱有2個讀某間名校啦，咁樣藍色校服。你唔好講咁多啦，你真係成日都係有原因嘅，點解要講？因為佢哋眼中喺我眼中係全港最 top 嘅學校嚟噶嘛。咁所以咧，即係佢哋見到我哋做啲咁嘅嘢，佢哋應該會嚇親。而佢哋係真係嚇親。都有可能會嚇親㗎。唔係因為你唔俾個婆婆經過見到都嚇親㗎而家。唔係因為我眼中佢哋嗰個世界好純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哋接受嗰啲係最頂級嘅教育嚟㗎嘛 ，suppose。哇！我唔認同你呢個講法，你咁樣講晒其他學校呢啲，你唔係算啦，你知道 Hugo 仔係有呢一個。呢個名牌效應係嘛？有少少嘅，唔係即係可能因為佢讀男校，即係對啲女仔唔係咁熟悉，即係有少少 stereotype，你都要理解下嘅。唔係，我以為有間係最咩㗎嘛？最咩啊？
唔係點知我哋兩個讀嗰間先係最純品啊！你知唔知啊？我睇你睇海琪已經知我窒晒真係，我都講唔出。你小心喎！你而家講緊母校睇海琪啊母校成個舉你小心啲啊嚟圍剿你哋我見你平時嘅文化水平最高，其實如果我第時有小朋友，我都想塞佢落去你嗰間學校度。你繼續講啦，嗰兩個學生會發生。跟住係我見到佢哋有個驚訝嘅眼神㗎，我係即刻停咗㗎，俾佢哋嚇到，因為你哋兩個錯緊。你停咗冇用喎，我哋兩個即係總之個劇本，以防大家未睇過咧，個劇本就係兩位女士咧就喺度啜嘢飲啦。手嘢。然後我就哇好開心，啜得好好啊！咁我就展露出一個好快樂嘅表情。enjoy。係啊，咁我都要有少少入戲咁樣啦，就係首先有個高低起伏嘅，就要唔係好。原來你有高低起伏。唔係最高潮嗰下，你明唔明啊？我明啦，即係你高潮前你都有個 build up 㗎嘛。pre 高潮 pre 嚟啊。OK。咁然後咧就 coming 嗰一下，兩位女孩子，兩位着住校服嘅女孩子就行到你面前，望緊有咩任務。係啊，佢哋睇 menu。我嚇親，我射咗一射嗰下，跟住我就話：邊個射先？咪射博個射。我淆底嗰個射，跟住停一停。跟住佢哋兩個咩時候？我話：冇啊，有兩個學生妹妹喺度，好似唔係咁好。唔係啊，我想講咧，Hugo 成日都勁緊張，人哋望住佢啦，即係我都明嘅。但係咧有陣時咧，即係你快啲搞掂，快啲拍完咁咪快啲唔會有人望住咯。唔係啊，要拍100次咯。同埋我想講係點解你會咁樣講尷尬咧？其實條片咁樣我哋擺咗上網，其實可能連小學生、幼稚園嘅學生都有機會見到我哋片，你又唔覺得尷尬？唔係嗱，小學生同埋幼稚園咧係唔可以玩 social media 嘅，要夠16歲以上咧先至可以嘅。唔係，但係咧喺呢個 Instagram 嘅呢個用戶守則入邊都係要一定年齡先可以玩嘅，所以咧小學生同埋幼稚園學生係絕對唔可以有自己嘅 IG account 㗎嚇。我有偷用 Instagram 㗎，你冇問題啊你超靈啊！你我突然間諗起，我哋嗰日唔知同邊個傾偈啊，跟住無啦啦去問海琪幾多歲？邊個問啊？我哋拍嘢嗰日，係咯，我哋同 Rico 拍嘢，跟住佢就估你幾多歲啦喺度。哦，係啊。By the way，我哋嚟緊都會，即係 Rico 係一個我哋拍片嘅前輩啦，嚟緊都會有唔同嘅 collab 啊，大家記得留意下啦。喂，好啦，咁啊入翻我哋今日正題啦，已經約咗啦。講完呢個我哋都未多謝大家琴日嚟。係啊，多謝先。唔係我哋3、2、1，多謝晒。1、2、1，多謝。喂，多謝。咩啊？我喺個心入面多謝你觀眾嚟，你心入邊多謝你，唔同你講多謝。因為我好長。你成日吹雞吹咗成幾集 podcast，成嚟到你一句多謝你都唔講。唔係，其實我係有段廣告啊。因為多謝阿里吉多。因為段廣告得我有啊。所以咧，你哋兩個一齊講多謝嗰下，我講唔切我片。咁你嚟啊！你講多謝有段廣告咪得咯。OK，多謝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咧對我哋嘅支持啦，同厚愛啦，係咪？無論係琴日有冇嚟啊，即係當然你琴日有嚟到，咁我都知道大家其實都好忙碌嘅。咁如果嚟唔到唔緊要嘅，係啦，影得切相啦。係啦，一嚟咧就係希望我哋琴日有影相，二嚟咧就係就算之後咧，我哋都會有唔同類型嘅活動嘅咧。線下如果我哋琴日嗰個活動算係搞得幾成功嘅話，係啊，戴翻個頭盔先啊。咁但係咧係啊，除咗真係到場支持我哋嘅觀眾咧，都多謝大家呢1-2年嚟啦，即係對我哋嘅不離不棄，係啊，真係多謝你哋，多謝你哋。收到好多嘅鼓勵嘅，即係對我嚟講咧，哇！突然間係你嘅個人回顧，即係對我嚟講咧，呢2年賺嘅錢咧，絕對係比起你哋嘅鼓勵係即係點講咧？即係你哋嘅鼓勵係比我哋揾嘅錢更加大嘅，真係啊！因為前幾日我哋啱啱有講翻同 Rico 拍片啊嘛，即係佢有同我哋講話，佢做翻 Reels 之前，其實係有睇我哋嘅嘢啦，咁佢都話覺得我哋嘅嘢好歡樂啊，佢好想入翻呢個圈子。我哋聽到係好感動啊，即係等於你係一個歌手，突然間俾你個即係我用陳奕迅係咯，我都諗緊，唔係，但係我覺得喺我嗰個年代咧，即係已經算係少有我會睇得好密嘅香港嘅個人 YouTuber。係啊，因為講緊 Rico 咧，其實係講緊我哋中學嘅時期咧，佢係一個好 top 嘅 YouTuber 嚟㗎，係好多人睇啦，即係咁變咗喺香港界別嘅 top，咁去到10年後。
佢突然間同翻我哋講話，喂，佢有睇過我哋啲嘢喎，重出江湖係有部分係有少少同你哋關係嘅喎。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咗咧，我哋嗰一日拍片同佢，咁佢個髮型係咪仲好似之前咁樣咁高咁？唔係㗎啦，而家已經唔係會剪頭㗎啦。嗰個叫會剪，我已經唔記得咗，因為咧，哇！咁證明佢之前嗰個頭已掀起個風潮係真係落印喺我腦海中幾勁。即係我嗰日見咗佢成日之後，我依然諗起佢嘅樣都依然係會剪頭喎。死啦！佢嗰日係逗好頭啊！佢嗰日係。哦，唔係，佢係中間分界，中間分界係咯，好似啲韓仔中分咁樣。咁啊，係啦，即係所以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對我哋嘅鼓勵同埋支持嘅，即係我哋都見到我哋嘅數字係穩步上揚嘅，即係稱唔上係一步登天，但係穩步上揚咯，我可以講。所以如無意外咧，我哋係會繼續做落去。啊，好緊張！跟住啲人心諗，唔係啊嘛，如無意外呢個戴晒頭盔咁。2026年應該仲有嘅。會有的。喂，咁啊，即係作為一個資訊性嘅 channel 啦，即係其實我哋係今日揀咗好多同我哋息息相關，唔止係我哋三個，係同全世界，因為我哋係講緊係世界觀㗎嘛，而家我哋嘅 channel。世界觀世界，即係我哋係睇嘢好闊嘅。即係第一個討論咧，我哋嚟個瞬間看地球先係咪？係啊，嚟啊！我哋今日第一個討論係話2025年你最深刻嘅改變係自己係嘛？即係講緊 AI，即係大家我哋三個感受到最勁嘅世界大事，而唔係話咩 OK 啦間房有隻曱甴嗰啲小事啊，係啦。呢個都係個改變嚟㗎。即係 AI，大家點睇啊？即係呢一年嗰個改變係咪？突然間真係由以前我哋對 AI 仲係一個概念，去到而家其實佢真係叫做入侵咗我哋嘅生活每一部分。我哋好多時候，甚至乎我哋 search 嘢，依家都唔係用最傳統嗰種 search 法咯。係啦，依家原來我哋仲會靠 AI 去幫我哋做呢件事。好，咁啊，兩位點睇？我自己覺得，即係之前我都有講過話咧，嗰個覺得 AI 帶俾我嗰個驚嘅程度係，即係就係以前我會喺度笑人哋話覺得，即係我有啲 friend 有時候會 send 啲片俾我睇下話，哇佢好靚仔喎，好靚女喎，或者係哇咁誇張一條片咁樣，貓識跑係咯，即係嗌喎咁樣，即係你嗰一下你會覺得一睇就知係假嘅係 AI 片啦，但係去到而家我有時候自己 look reels 嘅時候，跟住我會真係哇咁勁嘅。點解隻貓真係識咁樣動又或者會點樣嘅？然後我要係碌到去 comment 度睇話，啲人話 AI，我先至知原來嗰條係 AI 片。之後去到話，我已經係分唔清楚邊條係真嘅片，邊條係假嘅片咯。已經係我覺得誇張到，我有一個勁印象深刻嘅片係有個嗰啲玩 heavy metal 嘅歌手咁樣喺度嗌緊啦，然後咧佢個膊頭就有隻貓喺度陪佢喺度嗌係啦，跟住咧我就喺度咁得意嘅隻貓，點解會有呢個 show 嘅？點解會咁勁嘅咁樣？然後咧我就同埋隻貓唔會聾咩？即係因為貓嘅聽覺係啦。哇！唔好笑，咁跟住我就覺得好勁啦，咁樣然後我撳去 comment 我先至知原來係 AI 片。但係嗰個係 Instagram 嘅話，佢唔係應該有咩 AI info 咁樣？佢唔係個都會 tag 㗎嘛，你係手動 tag 㗎嘛？係啊，佢係一時時。即係唔係個個都好似我哋咁誠實㗎嘛？所以我就覺得呢一下係好驚，同埋第二樣嘢驚嘅位係即係之前咧可能 AI 興起啊，即係好多人會用 AI 作為工具去到將啲片出嚟啊，整啲圖出嚟或者各樣嘢啦，即係我都會覺得，或者係啲人成日討論 AI 會唔會取代某啲嘅職位啊各樣嘢，即係我都覺得天方夜譚，即係我相信人類嘅智慧係唔會，即係點會俾一個自己 gen 出嚟嘅嘢，然後嚟控制翻自己或者係被取代翻咧？但係我而家會覺得。係真係有呢個趨勢嘅發生咁樣咯，所以講咧，佢哋話咧，依家即係研發 AI 嗰啲公司咧，已經講話其實已經發展到一個地步，係佢估唔到佢下一步會做啲咩。係啊，即係佢仲要話已經係人類已經控制唔到，已經學緊啲人嘅情緒啊，或者點樣嚟會講大話㗎咯，係勁恐怖啊！識電掣可能要，同埋即係直接好驚淋啲水落去，係啊，好驚崩咗佢，直接斷聯咁樣。唔係，但跟住我想講係佢嗰個，仲要而家誇張到係有時候好多啲大學嘅課程都已經係教嘅。要學 AI，即係呢個係新嘅 trend 嚟㗎，即係如果你唔學，係啊，你唔學嘅話，你係真係會 outdate 喎，唔係太快啦，即係譬如講緊今年咧，我用得最多 AI 嘅位應該係我攞嚟整 thumbnail，攞嚟整縮圖啊，即係大家 YouTube 見到嗰啲圖咧，講緊係以前我哋要整個人仔出嚟，你係要人手剪佢出嚟啦，一下一下喺度，係啦，即係去地啦，我哋叫做去地咧，即係將譬如我哋三個人喺個畫面入面。我要剪我哋三個人出嚟擺喺其他地方用咧，
我係以前係要逐點 plot 出嚟嘅，依家係我一粒掣，佢等佢可能10秒20秒，佢就直接剪咗個人出嚟咯。呢個係好誇張嘅事。仲要佢係退得靚喎，係啊，退得靚過我哋手動錄啊。即係之前咧，你都話有啲偷懶位，你可以咁樣大概框一框咁樣，之後佢大概框你個人仔，但係咧你見到佢周圍都會發緊光，或者有條白色裙邊，然後你就要再手動咁樣執走，係啦，執走少少。但係而家佢係一鍵去底，就係咁樣。唔係太方便啦，即係所以你冇得話唔識咯，而家，即係你唔識，其實你講緊係你用5分鐘睇條 YouTube 片，你已經學到你以前講緊你要訓練可能幾個月嘅嘢，所以冇得唔學，我覺得。我覺得而家 AI 對我嚟講咧，即係可能大家都係以前嘅我啦，就係攞嚟做功課多嘅，或者係咯，即係有陣時以前咧就將啲 link 掉晒上去啊，又係叫佢幫我 crop 啲重點咁樣啦。但係咧依家咧，因為已經唔使再讀書啦嘛，即係可能我做嘢嗰啲我又我都會整下圖嗰啲嘅，但係我覺得對我嚟講咧，我用得最多 AI 嘅地方咧，就可能就係算命啊，問戀情啊，唔係無聊嘢嚟㗎，都緊要嘅。同埋咧，我係會將去旅行嗰啲地點啊，或者人哋嗰啲 link 我直接 paste 上去，然後佢會幫我 plan 晒全部行程。但係咧，即係去邊度最近，然後可以搭咩車，之後食啲咩咁樣。然後我睇完佢嗰大概個 planning，然後我再睇中間有冇嘢，因為有陣時咧 AI 係會唔啱㗎咯。同埋佢會俾啲錯嘅資料。我嗰日就係睇 Fresh 有個人咁樣用啦，跟住嗰個人個 AI 介紹佢朝頭早晨早去食和牛咯。嚇，係啊，即係唔知朝頭早10點第一個行程食和牛咁樣，因為佢哋唔識分啊嘛，即係佢其實佢都係跟住啲數據或者跟網上嘅資料，即係譬如佢都分唔到我同海琪係咪情侶㗎。喂，佢有時候都混淆咗㗎，佢有時話喂海琪同 Hugo 唔係情侶嚟㗎喎，唔係咁咪混淆咗咯，咪係咯，咪啱咯，唔係情侶咯。唔講啦，大家自己有雪亮嘅眼睛，自己大家無聊咪就係可以去 Google 嗰個 AI 度 search 下 Hugo 同海琪係咪情侶，佢係會答到你㗎。但係咧，我覺得咧喺唔知係咪因為咧我自己冇買 ChatGPT 啦，或者我係唔夠膽披露太多個人信息俾 AI 嘅人嚟嘅咯。你自己八字嗰啲都已經喺度俾晒人哋知，你仲話唔敢披露自己？你聽我講先，我講嗰啲個人資料咧，即係呢啲身份證嗰啲。嗱呢啲就當然唔會啦，即係嗰啲咩八字啊嗰啲就算啦。但係咧，我唔會同佢講咁多我嘅心理狀態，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啲人係會同 AI 傾偈，又同佢講話今日翻工咧遇到啲咩，然後咧我就覺得如果我成日同 AI 傾偈嘅話咧，佢會太知道我個心路歷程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驚佢會 manipulate你啊？係啊，我就覺得會咯。定係你出去圖書館嗰啲電腦用啊？嚇！即係你撳係啊，撳人哋嗰啲，即係你每次用另一部電腦。但係你入去你都要用自己嘅 account 噶嘛，即係都要用 email 噶嘛。唔係你好撚多 account 㗎嘛你。但係 Skyla 係我識嘅人之中咧有最多 account 嘅人。同埋你唔同 account 咧有唔同人格。跟住咧，你哇！呢個咪好攰咯！即係我淨係我攰嘅時候咧就入呢個 email。係啦，然後咧今日幾開心嘅 mode 咧就係呢個。唔係，但係如果咧你要 AI 咁樣準確咁樣幫你預計，即係可能預計你要點樣去應對呢件事咧，最好其實係佢好了解你個人咯。即係佢要好了解你個性格會係啲咩，又要馬兒不吃草。係啊，所以咧我係唔會披露我呢啲嘅情緒俾 AI 知，所以我唔會問佢呢啲嘢咯。即係我就係會問佢 base on 我嗰啲八字或者我俾佢嘅資料，叫佢幫我計咯。但我覺得你 so far 覺得準唔準先？我覺得同我算命，即係同我真人算命嗰啲嘅時候嘅心態一樣咯。即係我想信嘅我就會信。即係好聽有聽，係啦，即係如果唔好聽嗰啲，我咪當即係提下自己咯。但我唔會係咁認住咯。但係如果好嘅嘢，我可能就會即係會信咗佢，然後就就等佢更加好。係啦，呢個吸引力。有冇一個算命係話你今年會有拖拍？好多係2022，好多都話係，好多都話咩？仲有幾日？嗱，哇！因為咧嗱，同大家講，我哋今日係嚟緊。嗱，同大家講，嗱，你阿海琪咁興奮咧，就知道有嘢爆。我即刻唔講嘢。我哋唔爆嘅。係啦。但係總之咧，就係今日錄音時間咧係12月23號。咁嚟緊幾日係咩日子啊？代表嚟緊就係聖誕節。係咯，咁聖誕節。但冇喎，我聖誕節嘅安排都冇乜特別喎。唔特別去嗰啲。咩啊？即係有機會出 pool 咯，我覺得就係。開心嗱，唔係嗱，要出 pool 咧，其實唔使去邊都可以有呢個機會噶嘛。唔係咁，但係有啲機會，有啲地方機會大啲噶嘛。即係等於你想增長知識啦，你喺個街度都可以係啊，但係去圖書館就大啲機會。嗱，所以我覺得係或者效率會高啲。有機會仲有好好把握呢6至7日。
哇！呢個真係最後一個星期嘅衝刺喎。你覺得有冇可能？我覺得8日如果你仲有8日，跟住如果你聖誕節咧揾一次即係對象嘅話，仲可以跨埋個年。係咯，你1月1日倒數嚟大家。我覺得好難啊！唔係，即係我覺得咧，雖然咧我都係想嘅，但係咧喺呢啲大時大節之前咧，先至踏入呢個戀情咧，有種好似趕尾班車嘅感覺，即係會令到你神志不清。趕尾班車係冇問題㗎，咁你都搭到上車啊嘛。唔係啊，會好似令你混淆，究竟你係想趕上尾班車而同呢個人一齊啊，定係你真係想同佢一齊？咁冇人叫你即刻一齊㗎嘛？同埋我哋退一萬步，曖昧都可以倒數㗎嘛？做咩啫？退一萬步。如果我曖昧，我浪費咗嗰一日，我咪好似好嘥咯。你都係對佢有，你對佢有好感，你至會曖昧㗎嘛？你講咩啊？聽唔到。佢話我已經浪費咗1年都唔爭在。即係佢個曖昧嗰個係咪做咗1年啊？唔係浪費，即係你使用咗1年。佢冇曖昧1年，佢曖昧幾個月咁樣咯。唔係冇幾個月，幾個月曖昧一次，幾個月曖昧一次。啱啊！即係嗰啲咩3個月1次，1年4次嗰啲咯，真係。一年4季經啊！呢個。哎呀，啱啱有句嘢好想講，唔鬼記得咗添。你想講乜嘢啊？咩？關於 AI 事嘅。唔係啦，佢一定係講關於嚟緊嗰幾日嘅開心事啦。大家笑到咁樣。即係趕尾班車係冇問題㗎。即係我哋平時都成日趕尾班車，點解要趕尾班車先？即係個問題係點？因為我哋要搭車啊嘛。係啊，係。所以你唔使驚。如果搭車係有需要有咁嘅必要啊嘛，係咪？有必要啊嘛。唔係咁，我個尾班車好耐未。我個尾班車好耐都未到，可以再尾啲嘅，唔使咁趕。再尾啲。再尾啲可能。即係我有通宵車啊！你就第一班車㗎啦，到時。但係通宵車就嗱有樣嘢，通宵車貴啲喎，即係你付出嘅嘢可能又多啲啊。哇！即係搭巴士都講啲哲學出嚟，都係一句2026 TED Talk，please invite me。唔係，我覺得咧呢個無論係尾班車定係通宵車啦，總之有得搭車就得啦，係咪？即係最緊要唔好搭錯車，係咪？唔好搭錯車。尾班車都尾班車好篤嘅喎，好篤嘅喎尾班車。係咁啊 AI 片啦，咁啊講咗少少啦，即係我哋費事咁深入啦，因為我見啲 AI 公司邀請我哋去做分享啊。唔係叫我哋幫佢哋試錯啊，驚 DeepSeek 會揾人嚟殺我哋。唔會嘅，唔會，佢應該唔識我哋。唔會嘅，應該有排都未做。咁下一個咧，又係今年我哋自己覺得，即係對我哋感受好深嘅，我哋覺得騙案多咗好多。係啊，我真係想喊啊呢單嘢。唔係你冇喊住，我都未喊，屌你！我覺得咧嗰個好真誠啊！你點樣安慰我？哦，唔係啊，佢為你喊啊！唔係，都唔係真心。我覺得咧，我嗰單咧個侮辱智商方面咧係我嗰個勁啲嘅咯，即係佢都係侮辱緊我智商啊！又冇咁講，唔係啊，我海琪。首先唔係，我想喺度同大家講，遇上騙案嘅話咧，係唔 shame 㗎，真係得 Hugo 先會笑鳩我㗎咋。嗱，我想講有時候咧，你哋知道身邊嘅朋友如果係被受騙係受害者，你哋千祈唔好笑佢，同埋你哋唔好 blame the victim，係因為真係會好傷心，會自我懷疑人生，同埋會極度羞愧，真係極度樣衰，你即係嗰刻係極想揾窿捐㗎，係。唔係，我覺得咧，因為你未去到真係俾人呃嗰下，所以你仲有呢啲心情。係去到我呢一個步驟咧，我已經冇諗俾人笑定唔知咩，因為咧我已經係即係你笑我啦，算啦，你笑我都唔會拎翻啲錢嘅，你屌你老味臭閪！你講好嬲。佢有冇分享過？我有啦，梗係頂佢啦，唔係分享。唔係啊，你有冇同觀眾分享過呢件事？好耐之前有嘅。嗱，總之我而家係啦，我而家快速講下我究竟係發生咩事啦。咁咧我嗰個騙案咧就係佢點樣入手咧？佢就係 hack 咗我阿妹個 WhatsApp。做咩啊？笑佢！屌你啊！我揾緊我等你講完之後，我就揾我之前被呃嘅嗰啲實錄。我嗰個咧就係佢 hack 咗我阿妹個 WhatsApp。咁咧總之我嗰一方咧，我收到 message 嘅時候咧，就係我阿妹去緊旅行，佢就去咗大陸旅行啦。然後咧我阿妹就無啦啦 WhatsApp 我，然後咧就同我講話咩過幾錢啊？過6000蚊定唔知過4000蚊俾我？幾千蚊咯，好似咁樣。唔係個金額係好細嘅，我記得。好細，6000蚊對你嚟講好細。唔係啊，即係你過俾佢嘅，你而家係講佢過俾嘅，你定你過俾？佢撚又過俾我啊！唔係啊，就係話，唔係啊，就係佢叫我過6000蚊俾佢。因為我覺得騙徒其中一個手法就係佢第一次叫你過嘅數，佢唔係啊，佢就係叫咗一次㗎。佢唔會叫你過咁多，因為你已經清醒咗啦嘛。即係叫你過20萬，你就會清醒㗎嘛，係嘛？即係如果叫係啊，你諗 make sense 啊？你唔會無啦啦叫個 friend 過20萬俾你噶嘛？即係個故事唔 make sense。係啦，所以佢就一開始就係氹你幾千蚊先咁樣。唔係你唔好幫我兜啦，你越兜佢冇我覺得你侮辱我智商啦。佢一嘢就攞咗啦。
係啊，佢冇後續㗎，佢就係呃完嗰幾千蚊走咗啦。唔係啊，佢 send 咗個 sticker 俾我咯，，send 咗心心 sticker。喂，我未諗講完啊。OK，所以你講嗱，總之咧，佢就話咩過6000蚊俾我，然後我就話過去邊咁樣，然後咧佢就 send 咗佢個 account 俾我啦。佢個 account 咧仲要係唔係香港銀行嚟嘅，係大陸嘅唔知乜嘢銀行啦，但係我知你阿妹翻咗大陸螞蟻銀行係咪螞蟻喺香港有嘅螞蟻銀行？我唔知香港但係大陸有咯，係啊，然後總之螞蟻銀行嘅唔記得，屌我睇下揾唔揾翻佢個名喺度，唉算啦冇嘢啦，唉唔講啦。總之就係螞蟻銀行嘅一個男人名啦，有幾個 number 咁樣，然後咧我仲要記得咧嗰一日我收到個 message，啱啱沖完涼，然後趕住化妝出去啦，就覺得屌好撚煩，然後就快啲然後我就即刻喺嗰個中國銀行定唔知邊個銀行，總之就過咗過去啦，仲要係好麻煩，因為咧佢唔係我阿妹用開嗰個 number 係啦，所以咧我要自己入嘅，仲要咧我嗰陣時咧。我都冇發現係啲咩嘅喎，然後我一直都冇覺得係啲咩，佢直到咧我阿妹咧就過咗一陣之後咧就同我講，唔係我好似見到我阿妹個 Instagram repost 咗佢個 friend 個 IG story 就話咩你以為我有6000蚊咁有錢啊，哈哈，即係佢啲 friend 咁樣啦，然後我就見到我就諗嚇唔係啩，然後咧我再收到我阿妹個 WhatsApp 就同翻我講話，你唔好過錢啊，啱啱有人 hack 咗我個 WhatsApp 咁樣，然後我就話屌你啊，我過撚咗咯喎咁樣。唔係嗱，佢笑咋嗱，我冇笑啊。係啊嗱，佢而家係笑到見眼唔見眼，但係我要解釋下點解我會笑出聲都唔係啊，即係咧，我完全係身同感受啊！你明唔明白啊？因為嗰一下唔係啊，但係你冇過錢啊，所以我覺得你唔係你冇100%經歷過人哋經歷過嘅嘢咧，你唔好話你明我去咗報案啊！我有去啊。OK，你有冇過6000蚊啊？唔係啊，我陣間俾唔係啊。因為你聽我講，成件事真係好 shape，因為你都係 WhatsApp 就 OK，我陣間同你講，你俾我講，唔係因為佢嗰個都好犀利，我覺得真係好 shape，我真係但係呢個你俾我解釋下，你俾我攞翻紮沙先，就係咧點解我會咁容易就過俾我阿妹咧？係因為咧平時我阿妹咧都係即係可能佢交學費啊嗰啲咧，我同我阿妹嘅對話係好簡潔嘅，因為我而家忍住，我完全冇笑啊！忍笑佢，唔緊要，海琪，我哋可以笑，因為我哋有經歷過嘅。我俾咗6000蚊，唔係笑下。我真係同你講，你真係冇俾人呃，我真係到時笑到你。我真係，我冇笑，我好尊重你哋。我真係除埋呢條褲嚟笑都係。係啦，因為咧我同阿妹咧平時嘅對話咧都係好簡潔嘅，都唔會講啲乜啦。再加上咧佢去咗大陸旅行啦，所以我就覺得，咁會唔會係佢收唔到我嘅 FPS 啊？所以咧要用個大陸嘅 account，即係我又驚佢去旅行即係急住用錢嗰啲啊嘛，然後我就冇即係打電話俾佢啦，我就即係真係直接就過咗俾佢咯。唔係，同埋嗰一下你咁亂個心，同埋你又趕住出門口又食啊嘛，你又做嘢嗰啲。唉 ，anyways，總之就係提子咯，好唔好？屌你老味！大家提子啊，大家。OK，我都係呢個要提子嘅人啊。唔係 OK，到我分享下嗰單。破財擋災，真係我講呢一單嘢咧，其實咧，我想講係真係，我唔係好夠膽。一開頭我真係唔係好夠膽同好多人講嘅。跟住因為呢件事你發生咗之後咧，我細佬都即刻同我講話。哇！你呢單嘢你唔好喺度走去 live 或者 podcast 同啲人講喎，好柒喎單嘢。佢真係柒到有啲，佢話真係會懷疑你智商嘅喎，咁樣即係講緊話係連我阿爸阿媽都唔會中嘅，但係我中咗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刻你就同你一樣。唔係咁，你阿爸阿媽可能智商高啲咧，冇關係。我同你一樣，我絕對覺得 Uncle 係一個聰明人嚟。唔係，我想講，唔係嘅，嗰啲大學生都會受騙咯。我哋兩個都係大學生嚟嘅。唔係，我就係想講下嗰啲情騙嗰啲係咪？係，即係呢啲其實我就係想講啊，提子呢單嘢咧，呢啲咧，即係大家或者大家都聽宣傳都講話，真係唔關任何學歷啊、智商啊或者係咩背景嘅問題，係任何人都會係中。即係呢個上吊嘅真係，好咁我講翻我嗰單嘢先。咁話説嗰陣咧就係朝頭早啦，咁我就準備翻工咯，咁啊好早起咗身啦。咁我咁啱咧就送我媽咪啊阿嫲佢哋出去佢哋要去嘅位置啦。咁去完之後咧咁啱啊！即係嗰下即係而家諗翻起咧，真係好神推鬼擁咁樣，覺得個時機點解啱啱好佢哋全部人落晒車嗰一刻喎，即係主要係我阿嫲嗰陣啱好落完一閂車門，我電話就響啦。咁嗰陣電話響咧，咁就係呢啲嗰邊打奶嘅咁樣啦，已經係又係呢啲啊，睇佢老味嘅。咁佢又講點發言？唔係呢啲嘅騙子
屌你。佢就講普通話嘅，咁佢講普通話我就已經一嘢 cut 咗佢線啦，其實。咁跟住咧，點知佢隔咗之後，佢即刻再打翻俾我，之後我又喂嘅佢，是於小姐嘛咁樣啦。跟住佢噏得出你個名。係啦，佢噏得出我個姓，然後我即刻是的咁樣，跟住我就問佢做咩事啦。國家有任務啦。係啦，跟住咧佢就話冇嘅，就係咁。我哋呢一邊咧係唔知深圳啲咩唔知咩海關處定唔知邊個處嗰度打嚟啦咁樣。跟住咧就話咁就發現咧，就想問你咧係咪有邊啲時候有翻咗嚟內地呢邊係有搞過個電話卡，即係綁住咗自己嘅即係因為而家大陸搞電話卡嘅話，佢係要實名登記，你要用身份證登記嗰啲嘢嘅。佢話查到我登記咗，然後咧就攞呢個電話號碼咧，去到叫人哋過嚟簽證啊，即係代辦香港簽證嘅工作啊。就跟住咧就話有人投訴我，然後就覺得我有呢個有釣魚信息啊。OK，即係嗰啲 spam 啦，人啊。係啦，就話我人。咁跟住佢就問我，佢就話你有冇搞過呢啲嘢啊？之後我就話我冇喎。佢話你有冇喺近期有翻過大陸啊，或者翻過邊度啊？跟住咧嗰排我就咁啱我去澳門，你翻咗去。我去澳門學戲，跟住咧咁你知我 book 錯，我又試過 book 錯酒店，然後咧我 book 咗去珠海嗰邊，因為澳門同珠海好近噶嘛。咁的確有幾次好近啊，真係。唔係啊 I mean 我哋冇聽過咩？你去澳門 book 錯珠海呢單嘢。我冇同人哋講啊。咁搞笑嘅你。因為真係隔一個關口。我知啊。係啊，跟住我嗰陣我就見到 location 咁近，我上堂嗰度咧，跟住我就 book 咗嗰間啦。然後我同司機講我要去呢度，佢就。嚇，小姐呢度要過關。咁你有冇過去嗰度住啊？我有啊，我即係你真係過去珠海住咗一日。冇錯，冇錯，就真係過去住咗。我住之後，我覺得幾舒服喎，住得同埋又平啲。其實相比起澳門嘅酒店價錢，咁我就 book 咗。跟住佢就問我你有冇去過翻過大陸，然後有 book 酒店啊嗰啲，即係有 show 過自己，係有冇 show 過自己嘅身份證或者係嗰啲嗰個叫咩啊回鄉證咁樣俾人睇啊咁樣，即係可能佢。轉個身咁樣影人咁樣，其實都已經咩㗎啦？你知唔知佢仲要勁到咧？佢係 pro 到咧，係教我，佢仲喺度笑我喎，佢笑鳩我哋話咩啊？你知道什麼是釣魚信息嗎？我知道。佢話那你為什麼沒有防範？你們不知道這些？現在有很多這種騙子嗎？香港沒有教你們，即係香港冇教你哋呢啲知識嘅咩？冇講嘅咩？跟住我就話有啊，我有啊咁樣。點解？好俾個騙子佢好為咗你啊！佢勁為我着想，跟住佢就嗱唔緊要，唔使驚嘅。咁而家我幫你處理件事啦，咁樣跟住同埋就喺度同我講話啊，同埋如果咁我就問佢，咁如果我而家要做啲咩啊？即係我如果真係解決唔到件事話，唔係我係啦，咁我會點？佢就咁你嚟緊呢3至10年內你都唔可以過關翻嚟大陸咁樣。咁跟住咁啱咧，我嗰個月咧，我係去探係啦，我要翻鄉下探我公公婆婆咁樣啦。咁我心即刻就着咗，就唔得喎，要翻去喎，仲要大件事喎，今個月係咁樣。跟住咧，佢就話咩咁啊？跟住我就咁點算啊？咁樣跟住佢就唔使驚咁啊！你而家咧你就我哋幫你接通電話去唔知邊度，我唔知去邊度啦。然後你就要去當局，因為佢話盜用我身份嗰個人咧，嗰個地方咧係第二邊。內地嘅地，喺深圳，唔係深圳，係啦，我就當喺其他地方啦。然後你要打去當局嘅嗰啲嗰個嘅差館嗰度報案。咁然後咧，OK，我就勁乖，佢就叫我唔好 cut 線喎。佢唔係俾個電話我打去 cut 線喎。你知唔知佢仲教我啲咩？接駁過去。係啊，佢幫我接駁過去。然後咧，佢仲教我 mark 低啲電話。佢話嗱，而家你就要同嗰邊嘅警察講好詳細嘅嘢，因為佢會叫你落口供嘅。咁你就要講晒啲時間日期喺邊個好柒啊！你知唔知我而家就寫咗，我勁乖咁樣聽講寫咗喺個 notes 入邊啊！佢就話要同我講話嗱，你係喺2025年嘅10月9號喺中國電信上午嘅10點48分喺廣州市嘅花都區商業大道47號，係咪真係有呢啲地方㗎？我諗可能有嘅，但係就即係我唔知咯，地址可能係真，但係你唔使打過去啊嘛，佢自己內線駁過去啊嘛。係啦，佢就幫我內線駁過去。咁其實我嗰下都冇懷疑啲乜嘅。咁然後打咗過去之後咧，佢又真係有個勁 pro 嘅即係把聲好有把聲係啦，你一聽就係就似係公安聲嗰啲嚟嘅。跟住佢就你知唔知佢做幾搞笑啊？佢仲話咩同我講話有啲咩問題咧，你就打翻嚟我哋深圳呢邊。咁我就係邊個你要寫低，同埋咧我係職員 number 係咩咁樣啦。然後咧佢話你驚嘅話咧，你而家可以即刻上網 search 我哋有呢個官網地址同埋我嘅電話。你見我而家都係用緊網址上面嗰個電話打俾你㗎咁
樣，係啊，跟住我一 check，咦係喎，真係喎，係咪個網站都假㗎？其實懷疑係假咯，因為佢叫我話咩唔知去咩街道辦，你 search 嗰個網址咧，你對啊，你對係咪我而家打俾呢個電話我有一對？是這個電話勁蠢咯 Oh my god！好，跟住話但係你嗰陣時咧，為咗解決件事，你都唔會諗咁多。係啊，你嗰下就極心急，想快啲搞掂件事，我仲要 keep 住坐喺車度拍埋咗一邊。肯定，我想問你，佢係咪一輪嘴講好多嘢，搞到你疲勞轟炸？係啊，然後跟住咧，我就打咗去嗰個公安嗰邊啦，第二邊，然後咧佢又同我講話咩你邊度打嚟㗎？然後就話咩你想報案，咁話，跟住好啊，咁你而家過嚟，你可唔可以即刻過嚟我哋呢度報？佢仲兇我喎，你可唔可以即刻過嚟我哋呢邊報案啦？我哋唔可以咁樣嘅喎，即係唔可以打電話就幫你落口供嘅喎，咁樣跟住我就話我冇可能我冇可能過嚟落口供嘅喎，咁樣跟住咧佢就但係啱啱嗰個人又話可以嘅咁樣，即係佢就咁啦，今次就破例或者點樣咧，即係呢下就係搞笑啦，呢下真係。你知唔知嗱？跟住嗰一下咧，其實我有懷疑過嘅，我話你係邊個啊？你唔係我話你係邊個？係啦，我話你係邊個？或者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你個名，同埋你影俾我睇你周圍。跟住咧，佢有自拍俾我睇。What the fuck！呢個差佬自拍俾你睇。自拍俾我睇佢嘅自拍，但係佢點樣 send 俾你啊 ？WhatsApp，因為佢攞咗我 WhatsApp 嗰陣，我好乖咁俾咗佢。大陸唔可以翻牆嘅喎，去公安都唔可以翻牆㗎嘛。我唔知啊，係一個大陸嘅公安佢都唔可以翻牆。其實我覺得，因為我有問過點解唔係 WeChat 有啲咩，跟住佢話因為知你係香港嗰邊都 OK 嘅，我哋有 WhatsApp 咁樣。跟住我又冇諗咁多，我話好啊 OK 咁樣。哇而家和國真厲害嘅，即係考慮得這麼周到咁樣啦，跟住就覺得咁撚勁嘅咁樣。咁跟住咧，佢就喺度講話咩咁就好啦。而家你而家隔離咧，即係為咗要完整個口供咧，你隔離四周圍唔可以有人，然後唔可以有人進輯，即係其實佢就係唔想有人破壞到或者會影響你。係啦，冇錯。然後咧有一下我就覺得好 fit 嘅，即係我仲喺度要求佢證明我身份俾我睇嘅時候咧，佢錄片啦，即係錄嗰啲即時嗰啲 view ones 嗰啲片俾我睇。然後咧佢窒咗一窒喎。即係手震咁樣窒啊？定係信號窒啊？你見到你類似信號窒，但係咧你見到佢個 background 係有少假嘅 feel 啦。然後 virtual background 嚟。係啦，我就覺得係 virtual，我就覺得有少奇怪。然後咧我就同佢我話FaceTime 啊，不如我想睇你 FaceTime。然後佢又真係 FaceTime 喎同我。真係有，佢真係 face 到嘅。佢真係同我 face 嘅。然後咧佢就咁樣影一影佢樣好快啦，佢極快咁樣就即刻變翻前置鏡頭。然後佢就咁樣大概 pan 咗一 pan 俾我睇咁樣啦。但係佢又佢一開頭第一次 FaceTime 咧，佢都係 kick 咗一 kick。之後我就問做咩會 kick 咗一 kick 嘅咁樣，同埋你個 background 好似假地咁樣喎。之後佢就唔係啱啱信號問題，然後再喺度懶係影個 can 呢度係我哋嘅報案室，呢度差佬會做呢啲嘢都好。係啦，呢度就係我哋嘅前門咁樣啦。跟住我嗰刻就OK 咁樣啦。然後我又冇諗咁多，就開始咗同佢 FaceTime 錄口供，佢 cap 晒我圖啊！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佢死啦？佢可能會用你個樣咧去做啲唔知乜嘢 AI 乜嗰啲啊！佢有講啊，因為之後咧件事就係我阿媽就覺得事即可以，因為我喺中途同佢傾電話嘅時候，或者喺度咩時候咧，我同我阿媽講話，咦，我好似身份證俾人盜用咗喎咁樣啦。跟住咧，我阿媽就已經即刻知道係 GG 㗎啦，係啊，就話你而家喺邊？你唔好聽啊，假㗎！即係我仲喺度講邊有可能係假啊？唔會假喎！佢叫我同我講咗勁多 detail 喎。跟住咧，我仲唔聽我阿媽電話，就我阿媽就即刻，因為我 Tesla 有 location 㗎嘛，跟住佢入咗嗰個 account，佢會見到我 location 嘅。哇！你阿媽好醒啊！係佢即刻衝嚟揾我，跟住偵探喎，超勁啊！真係 MVP。係啊，跟住咧佢就即刻見到我喺度傾緊嘅時候咧，跟住我就我有佢衝緊嚟，我唔知佢過咗嚟嘅其實。跟住咧我傾到一半啦，佢敲你車門啊？唔係佢冇。跟住咧我嗰陣我已經覺得有啲奇怪，我就同佢講，我就話我要同我阿媽講個電話先，我阿媽係咁打俾我，即係我就用呢個藉口同嗰個公安講啦。跟住個公安就話咁陣間你要重新錄多次㗎咯喎，佢話都得嘅，佢冇理由唔俾我走咁樣。跟住咧我就 cut 咗線之後咧，咁我阿媽就隔咗幾分鐘就出咗現啦。然後咧佢就假㗎，佢就假嘅，跟住我就話我都覺得好似係假㗎咁樣。不過傾咗3個鐘左右啦，已經傾咗好耐啦。你有冇俾嗰啲身份證嗰啲佢先？其實佢有啊，佢本身已經有啦。同埋我想講佢本身已經，我同埋點解咁信佢咧？就係佢好一開頭佢已經噏得出我嘅身份證 number 後面嗰幾粒字咯。唔係其實咧，其實係好易撞到㗎。其實好易，唔係啊，I mean 其實咧，你好多時候出去係好易俾人攞咗資料嘅。係啊。
係啊，其實真係咯，即係我嗰日身份證。你知唔知嗰日租單車佢都要攞身份證？係啊，咩我同我拍停車場有時佢登記都佢都攞咗身份證登記啦，係啊。跟住所以嗰一下佢一同我噏之後咧，我嗰下即刻就係啊，我係啊咁樣咯，即係冇諗咁多咯。然後我就即刻去咗最近嘅警署報案啦。然後其實個警察都話冇啊，你一日冇過到錢或者一日佢未呃到你錢，我哋係冇得追究任何嘢嘅，我哋冇得做任何嘢。唔緊要啦，我過咗啦，佢哋都冇做啲咩。做緊可能做緊，尊重話，小心講嘢啫，我係做緊。唔係啊，佢同我講㗎。即係佢同你講收咗皮啊。私底下傾偈咁樣，佢就同我講你都知呢啲嘢好難追得翻㗎啦。不過即係俾你 mark 翻低做個 record 咁咯。係啊，但你嗰下真係好傷心，咪跟住咧我就 OK 咁完咗之後，我阿媽咧出到去係搶咗部電話喺度，即刻喺度鬧佢咯，瘋狂同佢喺度罵戰啦，然後咧話咩你夠唔夠膽而家有啊，瘋狂亂屌啊，大家喺度亂鬧，根本就喺度穿插，就話我阿媽平時唔係點講粗口嗰啲咧，就話你食屎啦你落18層地獄啦，你阿媽生出嚟你咁樣你走嚟呃人，你講得好，即總之係可以幾難聽説話都講晒啦，然後咧佢你阿媽攻擊你有啲弱喎。唔係，仲有好多我費事講出嚟啫，可能要講普通話嘅粗口去。Skyla，你嗰陣知道有冇屌翻嗰條路冇啊？冇啊，因為我阿妹已經拎翻嗰個 account 啦，係佢 hack 咗一陣咧，佢收到少少錢之後就已經拜拜咗。冇，跟住最誇張係一開頭嗰個公安咧都喺度懶係嘢，仲喺度扮緊就話你呢個人點解咁冇素質㗎？咁樣你仲喺度咁樣無啦啦喺度鬧人，我想幫你喎咁樣。係啊，跟住咧我阿媽就話你繼續啊，然後佢後尾鬧到誇張到咧係，即係佢又夠膽死。打翻嚟俾我哋喎，係啊，即係因為我哋喺度講喺度兇佢，你唔好成日當咗佢係真嗰個做法先。冇錯，我哋兇佢，我話夠薑啊，打翻嚟，我而家係差館，我叫香港警察同你傾咁樣，跟住佢又真係夠膽死打翻嚟喎佢，咁跟住假打翻嚟，佢可能都唔係第一次俾人咁樣，可能係啊，跟住咧就喺度同佢罵戰啦，佢就 send 翻啲。cap 咗我同佢 FaceTime 啲圖俾我咯，跟住就話你都幾靚女啊，要攞你啲圖出去賣或者整 AI 片咁樣 key 你個樣上去先咁樣，就賣翻出去先咁樣。因為啲人喺 OK 啦嗰度已經見到仲多。大把我就話你攞咯，大喇把，即係你攞去啦，好唔好？即係懷疑已經俾人攞咗做 deepfake 嗰啲咩㗎啦，已經係。唔係我哋本身都已經係，唔係應該係話好彩你本身已經係即係有萬幾 follow 嘅個人嘅 IG 嘅帳號。唔係啊，你明明嗰一下我係真係咧嗰一晚啊 keep 住翻到去啦，我係不能接受自己犯呢個錯誤，或者係即係你全程你係覺得係自己就係俾人操控咗，或者係你就佢 lead 住你咯，叫你做啲咩就做啲咩。呢啲位咧其實係真係經一事嘅長一智嘅呢啲位，我唔會講咩錯一智啊，無聊，我唔係啲咩人，我見你兩個望住我。我就諗住即係我覺得個 feel 就有啲似我跌咗電話嗰日咯。其實你平時飲酒你都唔係咁樣嘅，即係我跌部電話嗰日，我係無啦啦追酒飲到一個位係我瞓咗喺條街度跌電話。咁但係我回想起就咁你今次即係好彩就好在，譬如我哋就算咩呃錢，我哋咪呃好多啫。即係你話之後呃幾廿萬、幾百萬，你知唔知啊？你嗰陣就唔同喎，成個世界做咩？佢揾你啊個騙徒？唔係啊，嗰個咧即係。咁啱琴日啦，我阿媽咧喺屋企嘅 group 度 send 咗一個女商人墮內地執法人員騙案，分72次轉帳，合共7400萬啊！係咪啊？就係我呢單咯 exactly 係，即係有女商人喎，人哋做生意喎，即係同埋係講緊話有7000幾萬俾佢喎，仲要嗰個人係真係好癲㗎呢一刻，同埋唔係大家，我想提醒大家係唔會跨境執法，係唔會跨境執法，你叫你即係2025年啊而家。真係係啊！哇！click 翻，哇！唔係，但係我哋都講翻，都我哋兩個嘅呢件事都係發生喺2025年發生嘅呢件事，係因為2025年嘅大事回顧啊嘛，而家係咪所以大家攬住喊一陣？唔係，真係受害者個嘅角色咧，係咪真係會覺得好慘或者好傷心㗎？真係鬼一晚啊！呢單嘢。咁你唯有咪覺得，翻屋企諗完，下次唔好啦。係啊，真係啊！你諗下多到係我哋3個人入邊有2個人都中過喎，仲要有一個真係過咗數，所以你唔好喊。嚟緊係你㗎啦，唔係冇嘅，我哋要阻止佢。唔係嗱，而家我就翻嚟嗱，24年咧 ，Skyla 跌電話，唔好跌電話。 25年就我跌啦，同埋我哋跌嗰啲都冇跌啲相出去，主要係即係我哋冇影嗰啲相。你26年，哇你一跌，哇你碌柒咯。唔係啊，啲嘅你嗰啲
你相係因為俾人哋 hack 咗你個樣啊嘛，係咪？冇錯哇！你大劑啊，好好保管電話。所以我就係想希望大家除咗要提子之外咧，即係如果身邊有人中咗呢啲騙案咧，你即係釋放多啲關懷同愛心俾佢哋。如果唔係咧，即係同埋我聽講有好多人咧受騙之後，即係或者啲公公婆婆或者有啲人。佢哋唔敢求助啊，因為就係因為覺得好瘀，同埋唔知點樣同你講，又驚俾你笑，俾你鬧咁樣。咁其實呢件事你唔會對任何一方都唔好噶嘛，大家都係想解決件事噶嘛，係咪？好癲人哋係啊，唉。唔係啊，嗱，佢有7400萬喎，我得7400蚊啊，你明唔明啊？跟住你俾咗6000出去，係啊，已經係我嘅全部，真係嗱，所以咧呢件事啦，見到我係一個幾好嘅家姐，睇下我阿妹有咩事揾我，即刻哇！我幾驚，你知唔知我係幾驚佢咧冇酒店住啊嗰啲，然後我即刻過俾佢啊！即係騙徒呢啲就係利用我哋呢啲嘅嗰啲着緊屋企人嘅心態啊嗰啲咧，所以就會咁。再講咯，我哋提大家提子咯。但係佢知道你係佢家姐嚟嘅啩？佢應該唔佢應該知啊，因為我阿妹有 save 我 hack 咗家姐嘛，有啲啲 contact 嗰啲啊嘛。係啊，所以咧係咯，即係有陣時咧，你去到街都唔好隨便 scan 人哋嗰啲 QR code 咯，因為可能咧我阿妹都係咁樣求其 scan 人哋嗰啲 code 咯。我嗰日同 Stella 講就話咧，我哋估佢用人哋啲免費 WiFi 啊。有可能 曲咧，又就俾人用咗，可能㗎，即係你唔知佢點樣 hack 㗎嘛。同埋所以大家就唔好亂 scan 嘢啊，唔好亂俾人插啲嘢落你部電話度咯。你有冇聽過前排係叉電器啊嘛？我有聽過呢個。即係叉電器一懟落去就攞你資料。我要舉手啊！唔係，我想講咧，我之前去韓國旅行啦，然後咧佢有一個佢酒店俾你嘅嗰啲叉電嘅線同埋叉電嘅位啦，我就覺得嗰個位勁奇怪啦，因為咧佢即係總之嗰個叉電線係好奇怪嘅，好入嘅，同埋嗰個位同埋嗰個酒店嗰啲地段咧，我覺得有好多壞人嗰啲啦，所以我堅持都唔用佢嗰個嘢叉電啦，然後俾我啲 friend 笑。嚇，唔係你個係咯，因為我已經俾人哋呃過6000蚊要求。唔係啊，即係我笑佢哋愚昧啊，有防範意識唔得咩？唔係，係咯，我小心都好過。嗱，你咪經一事長一智咯。係啊，就係因為佢哋冇俾人呃6000蚊啊。成長6000蚊嘅教訓。即係每次做回顧都係咧，見到自己成長啊！即係如果你再重複犯錯咧，咁冇計啦，咁真係啊！我之後要再揾多啲錢。呢個有一句咩啊？都唔俾佢呃。Fool me once 啊，咩啊 ？Shame on me。係啊。Fool me 咩啊？Shame on you。Fool me twice shame on me。係啊。我冇聽過呢對嘢。經一係唔會輸俾。經一時我哋講翻中文版有係咪 ？Twice 係啦，唔會輸俾一個人 twice。咁啊，講咗少少嘅世界大事啦，再講多1至2樣啦。其實好快速入一入個主題。海琪咧好想講嘅係，即係海琪作為一個電影人，係佢係。今年令到佢最深刻嘅係戲院執咗好多，是的，有好多都係嗰啲突然之間啊，主要係超，跟住有一個係你屋企附近㗎，新光嗰邊，新光啊，係啊，跟住即係我冇諗過係會咁突然，然後咧無啦啦隔幾個月又話呢間呢度執啊，但係嚴格嚟講，新光唔係執咗入邊，佢搬咗啫，因為佢嗰個地方係俾嗰個教會租咗啊！即係咪嗰個好舊嗰個戲院啊？係啊！即係佢嗰個場地係好似係俾個教會租咗。我諗係啲錢啊問題講唔掂啦。新光而家係搬咗去黃埔㗎，所以即係黃埔原本嗰間係啊翻山咗㗎。以我所知呢個，即係我就覺得唔係，我好希望即係呢度冷一冷短咁樣講一講啦。就係咧，我唔知其他人會點樣，即係可能你同 Hugo 即係都係會。可能大家當係屋企睇戲或者娛樂嘅時候，我屋企都唔睇嘅。喂，講真，我喺戲院睇嘅電影多過喺屋企。唔係，但係我想講咧，講真心嘅，即係咧，我唔知原來有啲大家有時候係會唔係咁踴躍去睇戲咯。即係呢件事對於我嚟講係有啲震驚，有啲文化嘅衝擊咁樣嘅。大家係唔同嘅娛樂啫。係啦，即係我就覺得有時候，咁有啲咩做啫？出街咪即係睇戲食飯啫嘛，咁樣或者有時候可能你比較多呢啲睇戲食飯嘅伴侶啊。我哋兩個冇得出街，大佬，即係我自己有時候出去，我係自己成日出去睇戲嘅。唔係即係有時候睇戲好高成本啦，喺屋企咧，我一個月咧即係俾幾百蚊已經可以睇好多啦。係，我明啊，所以有時候咧，我就會喺度諗，我自己嘅個人體感咧，我就會覺得我有時一個禮拜或者2個
禮拜日冇得入戲院睇戲嘅話咧，我就會身痕，我覺得唔舒服咁樣嗰啲。身痕㗎啦。唔係啊，因為咧你有啲嘢咧要喺戲院做先夠，或者係撥件衫會有好熱定㗎嘛？你有啲紀念價值。唔係真係嘅，因為對於我嚟講，可能我係難 concentrate 嘅人。即係如果我喺屋企睇戲，即係有啲戲其實真係就係要喺戲院睇，自有嗰種 feel，即係嗰啲 all around you 或者勁大嘅 mon，就係拍出嚟就係俾入戲院睇嘅。但係有時候喺屋企睇係真係會覺得嘥咗套戲，或者係覺得有時候因為又會玩下電話啊，又有時可能我屋企有多人啦，即係專心其他嘢啊，即係個 Netflix 會問啲咩？你係咪仲睇緊啊？哇！笑得幾開心。唔係，即係所以我就覺得咁點解唔入多啲戲院睇下戲戲院就唔會問你係咪仲睇緊啊？因為戲院會 keep 住播嘅。唔係戲院會錄低晒你嘅所有所謂嘅，大家就唔好啦嚇，知唔知道？睇戲又都係睇戲，同埋即係消遣娛樂下，同朋友情侶去睇下戲都幾開心啊！我知道點解笑咗睇戲啦，點解？因為而家我嘅娛樂就係食飯咯，已經。即係就係一班友食完個飯就翻屋企瞓覺。同埋你有時候咧，其實睇戲咧係好可以知道你同嗰個朋友或者你嘅伴侶或者嘅嗰個對象咧係個價值觀係 O 唔 OK 或者係點樣？因為咧睇戲咧，你有天時地利人和，即係一嚟你會想睇嗰一套戲先，二嚟你要夾到嗰個時間喺嗰個地區喎，大佬。即係我食餐飯就唔同啦，永遠都係7點零，喂出嚟啊，喺邊區啊？觀塘啊，旺角，好啦。即係成件事係好簡單就發生到，但係我睇戲講緊即係要大家想睇一樣嘢。係啊，一嚟你要大家想睇，二嚟你要個場地夾喎。唔係可能咧，因為你啲朋友啊比較多啲，係啦，或者同你中意睇㗎，中意睇嘅嘢差唔多。我認同係即係約睇戲呢方面係麻煩啲嘅，所以我自己都做咩啊？我諗我對上一次約人哋去睇戲，上面唔知做乜添。唔係因為我懷疑我近5-6次入戲院都係同你哋兩個，即係就係嗰啲 PR 飛咯。因為講緊係我好耐冇試過，即係特登刮一個時間出嚟去約一個地點喎。即係就算我約啲 friend 都真係，喂你晏啲邊區啊？我喺附近去食啦。我自己都我明白嘅，約睇戲係難嘅，即係所以我覺得有時候我都係會 prefer 我自己即興去睇戲，或者去即係夾啱咗自己想睇邊套或者一個時間，咁啱而家得閒我就行入去。我發現咧，我前排咧都有即興去睇戲啦，然後咧有啲朋友真係唔夾係唔適合一齊去睇戲夾啦佢哋，即係會好多嘢講咯，佢會。哇！我真係唔得嗰啲，即係講到係我有啲唔好意思，我驚側邊啲人望住我嗰種㗎啦。係咪玩摸佢？好誇張。唔係，咁所以你咪知道你會同嗰個 friend，咁你同嗰個 friend 最尾你哋係好 friend 嘅。我哋係即興去嘅，即係都還好嘅。然後我哋係即興去睇嗰出戲嘅。然後嗰陣時我先發現原來佢係睇戲嗰陣時會咁樣做嘅人。咁我即係咧，我一開始我都有應佢兩句，但係去到後面咧，我又費事薯佢啦，然後就咁我就喺度岌頭就算咯。即係我就係發現即係你總會有第一次同嗰個 friend 去睇戲呢一樣嘢，所以可能睇一次就夠啦。真係。所以可能自己去會好啲，雖然我仲未試過自己去睇戲。我覺得係幾開心嘅。有時候唔係，有時候真係咧咁啱約咗我有分享過之前有一次同一個叫做對象，其實唔曖昧咯，總之係朋友啦。但係佢對你有意思，但係你對佢冇意思。唔係，應該係我對佢有意思，即係佢應該對我冇意思。我記得。我記得，但係你上次唔係咁講，所以我哋唔好講你哋咩關係。我冇講，我同你冇關係喎。唔係啊，人哋都未講後面咩事，唔係咯，你都未講邊個。總之佢就係全程係咁嗶哩吧啦講嘢，跟住係咁喺度，哇個景咁，跟住冇啊！最尾我就係知道咗，咁冇啦。自從嗰次之後，我都對佢冇 feel 啦，真係，因為冇可能夾到啦呢方面。所以我覺得睇戲係一個幾容易去。掛住講嘢都唔理海琪嘅。都啱。我唔係，我想你 focus 翻套戲度。係啊，佢唔想要咁多言語，佢想要多啲肢體動作嘅嘢。喂，好啦，我哋追一追進度先。咁啊，因為咧，我唔想啲時間落晒去世界大事度，即係講下啲 OK 啦，啲小事。係咁啊，我哋都快速講下世界大事有啲咩啦。我哋心目中，例如咧有啲冇意思嘅字啊，即係例如 Scarlett 成日講啊，唔係我冇成日講嘅。我喺度叫嘢。嗰個係嗰個叫，我次次都唔記得。Bombadillo crocodillo 嗰啲啊。Bombadillo crocodillo，即係嗰啲冇意思嘅名咁樣。係啊，即係又或者係，譬如近排咧外國好興一個叫 6-7嘅嘢，其實都係啲冇意思嘅字詞嚟嘅。唔係佢哋有呢個來源嘅，但係佢冇一個特別嘅。冇特別意思。但我想問個來源係邊度嚟㗎？或者呢個動作咧？呢個佢就係
本身係嗰一個歌詞嚟嘅，但係咧之後呢個球星咧就喺某一次即係佢好似經常性咧喺嗰啲訪問嘅時候咧都 6-7咁樣喺度做，然後嗰啲小學生啊又就跟住做，唔係其實好簡單，即係等於 C 朗入波，佢會咁樣去嗌，佢會跳起彈起，即係有啲嘢就係有一個人做咗呢件事之後，大家想 keep 住跟住，咁啊，我哋覺得25年咧就多咗好多呢啲嘢，特別係網絡嘅生態改變咗之後咧，呢啲係全即係散播到去世界上每一個 corner，即係 even 香港你都會見到有班小朋友同你 6-7。其實係喎，即係大陸嗰啲小朋友都知 Bombadil Crocodile 咁樣嗰啲。你諗下，可以翻鄉下買咗嚿。通晒喎，我想講，我次次聽你講完呢啲名之後，我即刻都會唔記得點樣背㗎啦。即係你點樣背啊？唔緊要啊。通 Sakura 啊。類似啦，Sakura。唔係，所以咧，嗱啱啱咧，唔好將你啲腦容量去記呢啲嘢。啱啱佢哋兩個講嗰啲咧，就係一啲 AI gen 出嚟嘅圖嚟㗎，好似係就係一啲動物其實好無厘頭啊！講緊譬如鯊魚有隻腳，係啊，鯊魚有隻著 Nike 鞋，然後就可能嗰隻鱷魚啊騎住架戰鬥機咁樣，咁佢就係 Bomba 唔知乜鬼嘢嗰個啦，即係就係一啲好無聊冇乜意思嘅嘢啦。好，下一樣嘢咧，我哋覺得都好大嘅改變，特別係香港咧，就係啟德體育園嘅啟用。我前排終於去咗嗰附近，好有資訊性啊！我哋冇啊，就係我行咗一圈咯，喺佢附近，即係我覺得嗰個地方咧發展到好似即係一個自己嘅區咁咯，即係好似將軍澳咁樣，係啊，仲要勁闊咧，好似去咗大陸咁。真係，我想講啲路勁闊。我前幾日咧行咗揸咗車經嗰個油麻地駁去九龍灣啟德嗰邊嘅嗰條隧道，係啊，然後真係超級快，然後冇乜車，跟住都係有你嗰種感覺咯，就係話啲路勁大條啊，好似去咗大陸咁，完全冇香港嗰啲好逼嘅感覺。即係佢嗰度而家發展緊啊嘛，住啲咩新樓盤啊，好多嗰啲喺度推出緊。好，咁啊，再下一個就係 Fresh 熱門咗好多啦，即係我諗我哋3個嘅使用啦，係啦，之前我都冇乜用，但係而家咧我係用多咗㗎。我都有，係 keep 住睇咯，而且好中意 repo 啦呢個 Fresh。哦，係啊，我又冇 keep 住睇，我反而覺得係有時候。即係因為聽完你哋嘅金石良言啊，覺得要改下呢個習慣啦，即係話有好多有時招演員啊，或者有啲咩招人嘅 post 都係喺上面啊嘛，招人話病嗰啲 post 喺上面都真好好笑下，咁所以就想去 𥄫 下咯，要不過的確係真係好多嘢睇嘅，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要好點講，我會盡量避開我自己唔想要嘅 content。要識得用啦。係啊，即係如果唔係佢會睇咗一個咧，佢會瘋狂 fit 俾我睇啊。但係我覺得咧最近咧 Threads 我發現即係因為咧佢嗰個用法就係同 IG 有少少唔同，佢係即係嗰啲冇 follow 嘅人嘅嘢都會推俾你啊嘛。啊我覺得大家都係睇緊嗰幾個 post 咯，即係不停咁樣重複咯。因為嗱，我覺得因為係香港咧。你每日爆嘅 post 可能其實得10個8個，咁所以你有嗰10個8個都會有人睇到咯。即係譬如我同你同埋海琪有時候個 Fresh post 睇嘅 post 係一模一樣嘅嘢，即係唔係全部一樣啦。但係當中可能我係睇30個，有1至2個係會重複咗嘅。一嚟係廣東話啊嘛，即係已經嗰個語言已經少咗好多啦，你中文字。二嚟就係其實佢仲有 location 所有嘢去 fit 俾你㗎嘛。所以你哋唔會睇到英文 content 嘅，調翻轉係咪啊？嗱，我有一排咧，點解我咁深刻印象就係前排我睇股票啊嘛，咁啊睇完一個 Fresh 嘅股票鋪咧，咁其實佢會計你嗰個睇嘅時間㗎嘛，唔係即係等於我哋啲 reels 個 retention rate 你越高佢咪越推咯。我想問，我想講咧，你而家咁樣講，我至醒起我 Fresh 係得台灣嗰邊同埋香港嘅語言合理啊，佢 fit 俾你嘅嘢。咁但係我睇股票，譬如股票咧，咁佢就唔淨係分語言啦，佢就會係啦，譬如會有美股、台股、港股，咁啊一堆嘢夾晒出嚟俾我睇啦。咁就係你有一個鋪睇耐咗，佢就直接 fit 晒俾你㗎咯。我睇咗一個嗰啲類似 meme 圖咁樣嘅嘢啦，就係咧，即係我啲 friend 成日都 send 啲戇鳩 reels 俾我啦，之後佢就話咩千祈咧唔好撳嗰啲叫咩啊即係佢話我呢個 algorithm 係好辛苦 build 翻嚟嘅咁樣咯，即係咯，即係你唔好搞亂我嘅 algorithm，即係可以亂 send 嘢。冇錯啊，係咯，即係你想睇你睇開嗰啲咩妹豬啊、跳舞啊嗰啲咁就係嗰啲㗎啦。好，咁啊快速嚟到我哋嘅環節啦。好，咁啊得出咗一個結論嘅，我哋3個人討論完咧，係我哋覺得近排咧身邊多咗好多朋友仔結婚，
呢一年係特別深刻。我琴日先去完個去飲。去婚禮。你琴日覺得點啊？你嗰個朋友同你係好 close 嘅。以前細個係年年都會見，係咁一齊玩嗰啲嚟嘅。但係咁當然你慢慢長大，因為佢係即係我阿媽啲 friend 啲仔女啦，咁變咗大過我少少。然後係咯，就係覺得啊好有趣喎！即係細個一齊玩啊，講緊係食飯嗰陣，佢會發阿爸阿媽脾氣，可能佢想打機，要扭打機嗰種年紀開始喎。真係由細玩到大，由去到而家，哇！結婚。佢係男仔定男孩子？男孩子。咁我都覺得。Hugo 啦，Hugo 中意啲細個去嘅，因為如果唔係佢琴日走去搶新娘。唔係，首先第一，我係中意女孩子先。我就係講話中意細過你嘅啫嘛。係咯，咁留咗最重要嘅知識。其實女孩子細個同大個我都冇問題嘅。OK。但係最重要係女孩子，唔好留咗呢一個咯。咁就我覺得咧，以前對我嚟講咧，我都係一啲比較疏遠啲嘅親戚或者朋友結婚啦。但係咧，最近嗰個結婚嗰個人咧，慢慢係嘛？係啊，越嚟越近我啦，越嚟越係熟嗰一堆啦。冇錯。同埋咧，我而家同啲 friend 出街咧，有陣時我哋會講笑咁講，就會問佢：喂，我以為你叫我出嚟，以為你結婚添咁樣，我哋會講笑咁樣講。哦，唔得。同啲 friend 會而家開始會講呢啲。但係都好嘅，即係呢個都係擔心啊嘛。即係有人擔心自己係一件幸福嘅事。我揀 Q 緊落去，我哋下面嗰句嗰個，喂咁都係喎，因為呢一年啦，咁始終大家算係再同中學啊，或者唔好話中學以前嘅朋友仔，其實某程度上會疏遠咗，因為慢慢會有大家嘅生活圈子，係啊，但係同時咧，另一樣好感恩、好幸福嘅事，哇，好感恩添。咁要嘅，而家年尾都要感恩下嘅。係啊，我哋就覺得喂，原來有人擔心自己係好幸福。是的。我覺得有陣時唔使話，即係啲朋友要好問長問短啊，然後特登出嚟陪你傾偈、陪你呻嗰啲咯。即係有陣時可能即係 IG 就咁，即係有啲人咧就係好識得 sense 你情緒嘅，唔知點解。即係可能見你有少少反常啊，或者好少講嘢啊，或者好少 po 嘢，佢就問你，即係喂你最近點啊咁樣。我覺得就咁一句嘢，其實都我覺得我都 feel 到佢嘅關心㗎啦。所以但係佢又唔好逼我講咯。即係如果我唔想講，其實佢好簡單，同你講一句得㗎啦。係啊。咩啊？咩啊？最近還好嗎？我好驚啊！即係估到你咁樣喺度唱歌。咁好啦，喂，咁嚟到 OK 啦，最大嘅改變啦。係。咁對我嚟講咧 OK 啦，即係冇呢個飛躍嘅進步，但係穩定咗嘅。咁係好事嚟嘅。好嘅。你慢慢咁樣去進步。人係貪心嘅話，係。即係唔係可以穩定地好快㗎嘛？係可以穩定地飛上去㗎嘛？係。我覺得就算好冇係咯，即係我覺得就算同個目標即係爭少少，但係都唔可以，即係唔代表你冇努力過咯。一個少少嘅進步都係一個進步嚟㗎嘛。同埋即係今年 OK 啦，俾人 ban 咗2次啦。即係我覺得係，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同啲 creator 朋友佢哋都會講嗰陣都幾大嘅改變，係真係嘅。即係呢件事係令到我意識到我哋而家呢個 stage 啦，即係未勁到係我哋出句聲 Meta 要派條友嚟照顧我哋。即係我哋冇專人，即係我哋冇啊！我哋冇人理我哋啊！即係因為有啲人傳啦，有傳嘅即係呢啲我唔知嘅，就係話其實你做到某一個位咧，會可以聯絡到佢哋嘅人，咁都好合理啊！呢件事好 make sense 啊！但係我哋而家未去到嘅時候，我哋就意識到，喂，原來而家就算我哋每個月揾得多都好。原來我哋接咗一單 job 好多，其實唔係啊，I mean 就算啊，即係就算我哋嗰個月係即係當我1年啦，都 keep 住揾好多都好，但係我一下因為一個廣告俾人 ban 咗，我可以下個月歸零嘅喎成件事，而且我係揾唔到任何人幫我手。我覺得我哋呢啲就係咁樣咯，即係我哋呢啲工作，所以就令我意識到原來唔可以將所有嘅精力擺晒喺同一個地方，所以同埋即係可能以為我哋即係嗰一下嗰係提點咗話，我哋冇想象中自己影響力咁大咯，同埋係即係唔係喎？咁我從來都冇覺得自己影響唔係即係唔係啊！即係你會諗下啦，即係有時候點解啲人會揾我哋落廣告嘅啫？其實就係想啲人見到我哋 sell 嘢，就係覺得我哋有影響力啊嘛。咁但係去到嗰一刻嘅時候，即係。比大有大 sell， 細有細 sell 啫，係啊，即係我哋好咩啦，所以我哋要更加努力，冇錯，即係可能做到某一個位，我哋咪100% 時間掉落去咯。你記唔記得係咪我哋冇出片嗰一排，有啲觀眾都有問我哋，即係有關心我哋噶嘛？係啊，係咯，有嘅係。
係咯，即係呢一樣嘢都係反向咁樣令我哋知道原來我哋冇出嘢嘅時候係有人記得我哋嘅，患難見真情啦，呢啲就係啊，所以好多謝一直支持啦。冇錯，即係有觀眾朋友啦，或者有啲 creators 朋友都會問我哋啊，關心我哋，即係呢樣就係我哋冇出片咁耐，但係都即係冇話即係放棄咯，我覺得。即係大家應該 feel 到我哋嗰個經營模式有少少分別嘅，但係唔代表我哋唔盡力去做呢件事咯。即係純粹我哋分配咗唔同嘅做法，但係你話幾時去做 full time 咧？就我哋再努力下先啦。我覺得係有機會嘅，即係今年反而係令到我覺得係更加有機會。因為而家係穩定，但係未去到我哋覺得穩夠啊。係。即係餓唔死咯，我唔想餓唔死啫，我真係唔想淨係餓唔死。係，我哋要人有大志噶嘛。因為我見身邊啲 creator 朋友咧 full time 做，係好辛苦。係啊，即係我覺得仲辛苦過我哋要返2份工去做，因為佢係講緊佢個人係會燒腦燒得好勁。好咁啊，最後咧就係即係今年咧，我哋識多咗好多 creator 朋友啦，同埋觀眾朋友。觀眾 yes，我哋多咗好多觀眾同我哋玩而家，特別係我哋開始做 live 啊，年頭做 live。哇！原來都大半年啦。開始做，我去旅行嗰陣開始做嘅。一開始咧係啊，一開始我哋係做 IG live 嘅，咁啊 IG live 就好有趣啦。一開始一定好多人睇嘅，即係講緊可能 keep 住一開波黐到3位數字。有嘅，即係一開 live 嗰下係會衝咗一堆人入嚟，但係就慢慢流失。始終 IG 你同 YouTube 玩法又唔同呢個 live。但係而家我哋 YouTube live 其實都，我覺得越做越好嘅，即係逢星期2同星期5嘅夜晚10點咧，係可以喺 OK 啦嘅 YouTube 度揾到我哋啦。冇錯。係啦，咁啊見到個觀眾人數越嚟越高㗎啦，即係穩定地。同埋好多人 comment 啦，最開心。所以就即係繼續歡迎大家入嚟啦。我哋都講過啦，過咗某個keep 住一段時間咧，過咗某個觀眾人數咧，我哋會開放 call in 環節嘅。咁到時候咧，我相信又係另一個景象，應該係好玩嘅。係啊，係啦，咁好緊張啊！冇錯。25年就感激大家一直嘅陪伴啦。多謝你，多謝你冇 unfollow 我哋，冇 unsubscribe，多謝你有繼續聽啊！真係。我哋嚟緊會尋覓更多方向，然後而家嘅嘢都會更加做得更好㗎啦。冇錯。我哋26年再見啦！我哋希望會見到全新嘅 OK 啦，我哋帶更加好嘅 content 俾大家。真係冇錯。好，中意條片嘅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仲要撳埋叮叮鐘仔。我哋下條片再見。OK，拜。